倒塌咁早啱咧？誒，為乜呢？呢件嘅嘢話好開7年好出名嘅喎，我都想拜會下佢。黑掹掹有冇料到㗎喂？乜開豆漿店開到你呢個地方嘅？喂，你攞黑掹掹嘅喎，啊！誒，睇到啦，哇！喂，你都係啊，係啦，咦，就係弄咗個我嚟喎。啊，你都就係菜貨豆漿啊，老大，早晨啊，開始啊！哎呀，香噴噴喎。嗱，你而家就結束，話呢個場面好偉大嘅喎，落隻符喺度，你啲手工嘢嚟嘅喎，第一出嘅。好獨特就係每一個符斗都要有把風扇，就將表面浸腐竹就吹動佢啦。佢用你自己鐵枝一撩，咁就一浸衣啦。你浸衣就我哋平時嘅食嘅腐竹啦。嗱，佢啲菜燒盡咗之後，佢剩翻啲炭啊，產生出個溫度就可以保持佢不斷咁出個腐竹。我係真係好期待下你食第一口嘅豆漿啦，幫我整碗呢啊！好。你哋平時賣豆漿係幾點碗啊？6蚊。6蚊一碗啊！哇，抵到爛喎！你啲真係辛苦錢啊，真係。啊！依家咧，我依家都5點12分就入到嚟啦。見到腐皮豆漿喎。呢層係咩嚟嘅，老闆？啊，跟住腐竹。呢個係就係腐竹。嗯。冇結起身嘅腐竹。係啊。佢浸住咯。即係牛啊，條乜塊薄皮啊，斷到唔食咯。係新村先。新村先有。新村就有，你東莞就冇。東莞就冇。哦，呢個係新村，你哋本地嘅食物。我本地人啊。啊！哎呀，標配啊！真係不枉此生啊！打500蚊的士你一抵啊！真係。你啲咪你生活咯嗱，東莞嘅古早味啊，好嘢！傾章肉嘢就係呢啲啦。哦，呢啲就係勞動人民嘅智慧啦，一種好普通嘅食材可以做到咁極致，我都不客氣啦，試試先。哇，喂，正喎，喂，清清甜甜，正啊！原來個口感咁獨特嘅喎。哇，好似食麵咁啊，除先啊！哇，痛快喂，爽啊！好似有咁有口感嘅咁食法，啲咁特色嘅食法，我都第一次見，真係正。哇，正！老弟，加多碗喎。係，唔該。哇，very good，人生一路也飲先。超滿足，真係不枉此生啊！我都會做呢個嘅，都係古法嘅咯噃。以前咧，新村就有好幾百家都做啊，以前。啊，有幾百家做嘅。一下做咗冇乜啦。都係以前家家戶戶都做嘅。哦，都變咗就呢都係特產嚟嘅咯噃。係新村特產嚟。啊，新村腐竹就係特產。啊，好嘢喎，真係。呢度仲有幾多人做緊啊？可能十年間。嗰係咪10年間都全部用柴火啊？還是得你嚟做？有啲用蒸氣爐。啊，有啲蒸氣爐。有啲就有一條長喎，如果木匠鏡㗎，佢哋蒸氣爐嘅腐竹會平啲嘅。冇咁香嘅始終咯。好少見係食翻佢嚟400年前嘅咁嘅味道，好難得啦！呢份堅持已經好值得鼓勵啊，好值得支持。好，唔該。啊，你睇下攞晒記錄，官啊4萬咁厚。其實呢碗豆漿呢，唔係話你想象中咁天花龍鳳嘅。呢度嘅豆漿就實實在在嘅豆味，佢精華所在咧就係浸腐皮。個腐皮咧，佢係濃縮咗大豆嘅味道，佢所以浸腐竹嘅豆味會比啲豆漿更加濃郁。你食完呢碗腐竹再飲翻你啲豆漿咧，佢有一種潤嘅感覺，好正真係。濃淡對比，得啊！
飲呢碗豆漿係好痛快嘅，好滿足嘅食完，成身都暖晒，一個原味嘅早餐啦。雖然6蚊碗豆漿啫，但係佢個價值遠超呢個價格啦。都好辛苦噃。梗係辛苦啊！點幾鐘起床啊？點幾鐘起床啊？點咗到下晝3、4點食完飯啊，8點9點鐘瞓咯，4點幾鐘又泡兜。喂，你得基本上唔使飯噶咯喎！你好嘢喎！堅持咗幾多年啊？我就跟有20年都有喎，但係我爺爺做兄妹，爺爺老豆我咧都有6、7年。你好樂觀啊，叔！我見到你個樣好笑，你4萬喎，你好樂觀。為咗寶豆粉呢種傳統真係唔簡單啊！呢個阿叔係咪蛋嚟㗎？窩窩肚。窩窩肚？係啊，窩窩肚嚟喎。雞蛋。雞蛋嚟㗎呢喎。個雞蛋嚟㗎。係啊。死疏窩窩肚㗎。係窩窩肚嚟喎。佢又有隻誤導咗我先，原來裏邊充真㗎啦，原來雞腸嚟嘅。豆渣嚟㗎，好香嘅，食唔到嘅。食唔到。係，你自己又學到嘢啦，原來豆渣咁玩法嘅，都可以將你哋用大豆做到咁密狀氣樣。一日燒有多隻啊？你啲？燒一板刀啊！一板刀啊，得幾廿隻啫喎。係啊，30隻啊。30隻啦。佢蛋白都偏爽啲，實攞到㗎啦，實攞到。咁有冇豆味啊？冇豆味，有蛋味，想食就過嚟食，冇辦法。老闆幾錢隻啊？2蚊半。好抵喎！咁我會埋單。但係而家咁嘅社會發展，有你呢啲咁嘅拆工嚟嘅小店好難得。都係雖然咁辛苦，你睇下個老細先係笑眯眯，好樂觀。屋企個人都舒服，咪話食豆漿先。以前係兩劑巴喺度做。係啊。係啊，嗰下我研究啊。得錢嘢啊。呢個你老豆啊？得天獨厚啦，親味當管。家下退休話80歲又多啊。你認為嗰啲好唔好食？我話唔係好食，佢有要放啊。食果好，燒果好食啊。我啱啱食咗，每日整好碗啫。你啱啱又整咗碗啊？係啊。呢度本村人仲中唔中意食豆漿啊？少食啲啊，少食啊。不過我都認識啲人到啊，虎門啊、廣州、深圳啊都有人。都係會知道社會仲有呢種人喺度，亦都有呢種風味嘅村做。唔係話成日食得我嚟呢個快餐啊咩唔得㗎啦，依家要食翻你啲嘢。呢個係侵犯於對食物嘅尊重、工藝嘅尊重。本地人啊，個個老烹嚟啦，你啲熟豆熟腦啊，下次我攞糖過嚟打包，真係好食。我哋呢個年代人比較最中意呢啲啊，中意呢樣。後生仔其實又唔係唔中意，係俾嗰啲所謂嘅網紅佔晒佢哋嘅眼球，流量全部去晒嗰度，佢哋唔知。你如果帶翻啲後生細路仔嚟，佢一樣係中意食嘅。知係有呢啲嘢其實。唔知道有咁好嘅嘢啦，好耐未試過個咁天然嘅嘢，話你啲檸檬嚟嘅喎。咦，雞叫啊，休仔起身啊！我做完啦，你冇人接手我唔做喎。都係冇人接手就唔做。你接手啊，有做就做，唔做唔做啊咁啲咯。辛苦啊，3更半夜起床啊，我起床你未瞓覺啊，有啲啊。佢唔做都冇人做㗎啦。經典嘅嘢好難去太都唔會話做全啊嘛。你覺得你自己仲可以做？你啲話唔係哦，有得做。你做得喐就做。係啊。